巴斯克蛋糕搖身一變巴斯克冰皮月餅啊！想知道點整呢，就要繼續睇呢條片啦。嗱，首先呢，我哋就喺焗爐度拎個巴斯克蛋糕出嚟啦。咁你見到咧，巴斯克蛋糕上面焦窿嘅面咧，我哋都要去晒佢先得㗎，淨係留翻咧最嫩滑同埋最軟熟嗰部分。咁樣左切切右切切，其實咧得翻好少嘅巴斯克蛋糕咧，可以成為呢個冰皮月餅㗎。呢個咧就係佢珍貴之處啦。咁另外啦，我哋嘅冰皮咧，你會見到啦，猜落去咧係非常之煙韌㗎，有拉絲添啊！另外咧，冰皮嘅夾心我哋都會自己整嘅，好似呢個士多啤梨。咁之後包成一個波啦，我哋就會包埋咧軟熟嘅冰皮咧，之後就會給我哋 So Good Bakery 嘅巴斯克冰皮月餅模啦。噔噔，準備見到佢誕生啦！哇，每一粒都係我哋人手製造㗎。等我試食俾大家睇先。哇，食落去煙煙韌韌，真係好好味啊！好想大家都試到，因為咧試過你就明㗎啦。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都會更加明白我哋創作呢一款全港首創巴斯克冰皮月餅嘅心機啦！下次再見。